今日就出咗個新聞啦，咁就係有關呢個 JPEX 啦，咁最矚目嘅當然係主角林作就俾人拉咗啦。咁當然啦，拉還拉係咪真係會告得入，咁就係另一回事啦。咁 JPEX 呢單嘢都其實搞咗好耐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搞幾年，咁而點解搞到依家先至會拉人呢？咁好明顯啊，就係因為你通常查呢啲詐騙啦。咁好多時就係你都要揾個幕後兇手係邊個啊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之後又改個名咁樣就繼續詐騙。咁而今次好明顯啊，警方就應該係有把握揾到晒啲人，咁所以就直接拉啦。咁而當中咧就拉16個人啦。咁即係除咗林作之外咧，仲有其他人嘅，即係例如 KOL 陳怡，亦都有一個叫全民造星嘅，叫做呢一個酒粒仔啊，佢綽號啦，呢個唔係佢個名啦。咁即係有唔同嘅人啦，咁目前未俾人拉到呢。其中一個啊，就係之前喺呢一個係咪深水埗啊個大廈上面揼錢閉笑嘅一個助手。咁目前咧就未拉到嘅。不過呢啲就睇下佢會唔會有出入境啦。如果佢有出入境嘅話，應該都拉到嘅，係咪？因為都揾埋呢個國際刑警去處理呢件事啦。咁而林作咧就佢講啊，佢自稱就係話喺呢啲件事入邊咧，佢係唔知道 JPEX 係一個詐騙嘅集團啦。咁所以佢加入嗰時係唔知道。咁當佢知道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即刻撇清關係，即刻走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就睇下後續會唔會告啦。咁然後點解 JPEX 就發生咩事咧？咁簡單講就係即係以嗰啲叫咩啊，低風險高回報嘅一個方式去投資。咁你話有錢拎，咁但係咧，即係你拎啲錢咧就要俾嗰啲所謂嘅手續費啊，定係拎錢費咧？咁你俾完啊，咁先至可以拎錢嘅。咁但係咧就因為每次拎嘅時候都提高個金額咧，咁所以最後尾咧就令到啲人都係拎唔翻啲錢。咁所以咧就俾人當咗佢，都唔係當嘅，所以就係個詐騙啦。呢個都好明顯係㗎啦。咁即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，我記得 JPEX 啱啱出都係嗰啲鋪天蓋地啊，喺唔知港鐵邊一個車站入邊就，我記得係成大條走廊都係嗰啲咁嘅 banner 喺度啦。咁而依家就即係都冇晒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都事實證明，其實呢啲所謂加密貨幣投資係咪真係咁好揾？其實都唔係啦，最後尾都係叫啲人買部唔知咩礦機啊，唔知點樣畫咁樣。其實最後尾都係即係好似某程度上類似啲投資課程咯，即係你想啲課程去教你點樣投資，但係其實最賺錢嘅就係教人開呢啲班咯，係咪先？咁而家亦都有網民啊，就話即係今次事件咧，就有機會同一個叫做陳志嘅人有關嘅。咁而呢個人咧，就係呢個叫做柬埔寨嘅華裔商人啦。咁然後佢就即係涉嫌嗰啲叫做國際詐騙嗰啲電話啦，即係你哋依家手機成日聽到嗰啲啦。咁同埋即係洗黑錢咁嘅罪名，咁俾人凍結咗佢27.5億嘅資產。咁但係咧就未拉到人嘅。咁而普遍有網民就認為其實係有關係嘅，即係因為 JPEX 你呢啲錢都係洗黑錢嘅啫嘛，咁就覺得就同呢個陳志有關。咁而我好老實講，我話唔熟嘅，咁所以有冇關呢？就大家自行判斷啦。咁不過陳志俾人凍結資產呢單嘢其實都好新嘅啫喎，喺尋日嘅啫喎。不過尋日大家都講壽司郎啊嘛，當然就冇乜點留意呢啲咁嘅新聞啦。咁今次條片都嚟到呢度㗎啦。如果點樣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米哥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